Boris。今條片會同大家分享下我12月買咗啲乜嘢嘅。咁第一頂就係我頭上嘅呢個 Palace 嘅 P6 Panel 啦。咁同其他嘅 P6 Panel 一樣，都係前面有呢個 P 字貼上去，而後面呢就會有 Palace 嘅一個刺繡喺呢度嘅。咁呢頂帽雖然佢話叫做 P6 Panel Leather 啦，但係其實我戴咗幾次之後，偶然有一次好無聊拎落嚟睇下個 label 呢，結果先至發現其實佢唔係皮做嘅，而係一啲聚合物啦，即係假嘅皮。咁下一個就係呢個 Supreme 嘅一個 headband 啦，咁佢前面就係有 Supreme 嘅字，咁大家可以見到其實佢唔係白色嘅呢啲字，佢係有少少灰咁樣啦。咁個原因呢，其實就係因為佢係採用咗 3M 嘅一個材質，即係佢係會反光嘅，跟住摸落亦都係會摸得出佢係有啲鞋嘅，即係字嗰個地方。咁而 headband 嘅後面呢，其實仲會有 New Era 嘅佢嘅 logo 嘅旗嘅刺繡喺度。跟住呢一頂係 Palace 嘅 Triford Patch Beanie 啦，咁佢就喺前面有一個佢哋 Triford logo 嘅 patch 喺度啦。咁呢個 logo 係 woven label 嚟嘅，即係佢係編織上去嘅，就唔係話印上去，咁所以就唔使擔心話洗嘅時候會洗甩咗或者刮甩咗咁樣啦。咁呢頂冷帽其實我覺得比普通嘅冷帽係稍為寬鬆啲，唔會話太緊，然後前面有一個 logo 嘅 patch 喺度。咁而下一個咧，大家都可以見到我依家已經戴緊就係呢個 Supreme 嘅 Arabic logo 嘅一個 face mask 啦。細心嘅觀眾朋友就可以發現到，其實我頂帽都係 Arabic logo 喎，係咪咁巧啊？又真係咁巧，我又買埋件 Arabic logo 嘅長袖啦。呢個 face mask 佢呢個阿拉伯 logo 其實就係 print 上去啦，咁件 T 都一樣係 print 上去。大頂帽就係刺繡嘅，咁其實佢17年嘅秋冬咧 ，Supreme 係有出埋一個阿拉伯 logo 嘅 coat jacket 啦，同埋一件 hoodie，咁嗰兩樣咧個 logo 都係刺繡上去，但我買唔到。好在季尾嘅時候叫做俾我搶到呢兩樣。咁講翻呢件阿拉伯 logo 嘅長袖啦，咁佢其實同17年秋冬之前嘅長袖 T 嘅版型係會有少少唔同嘅。咁係因為咧17年秋冬之前咧 Supreme 嘅 T-shirt 短袖長袖都好啦，都係由 American Apparel 去生產嘅。咁但係因為佢破咗產啦，所以Supreme 係換咗第二個生產商。17年嘅秋冬季開始咧，佢嘅版型係會有少少唔同，係會大翻啲嘅。咁呢個長袖都係一樣嘅情況啦，同之前嘅比係稍為寬鬆少少。咁但係我覺得係好啲嘅，因為之前嘅版型咧係我覺得比其他美國嘅品牌平均嚟講係細少少。咁依家就接近翻，就差唔多嘅，基本上係。咁但係佢就洗嘅時候會有少少嘅縮水啦，依家嗰個縮水係會明顯過之前嘅。咁但係都係可以接受嘅範圍之內，我覺得。跟住呢一件就係 Supreme 嘅 Gons 嘅 T-shirt 啦。咁佢呢個圖案咧就係 Gons 去畫嘅。咁亦都係喺17年嘅秋冬季用咗好多次㗎啦。佢喺一件棒球外套上面有啦，用喺一件 Polo 上面啦，滑板、zip up hoodie、鎖匙扣等等，以及呢件 T-shirt 啦。當然，大家可以見到佢下面係寫住 Supreme， 就同平時嘅串法係有少少唔同，佢係 Supream， 大家唔好以為係流嘢或者係串錯咗啦。其實呢個係 Gons 佢嘅一個 signature 嚟嘅。咁佢之前一路做嘅一啲 graphic 咧 ，Supreme 用嗰啲咧，佢下面都係會一樣寫翻呢個 EAM 結尾嘅 Supreme。跟住呢一件係 Billionaire Boys Club 嘅一件。跟住落嚟呢件呢，就係 Billionaire Boys Club 佢哋出嘅一件同埋 NERD 合作嘅 sweatshirt 啦。心口前面呢度係寫住 No One Ever Really Dies 啦，咁就係 NERD 佢哋17年年尾嘅時候出嘅嗰張專輯嘅名嚟嘅。佢前面呢度呢，基本上係沿用翻 Billionaire Boys Club 拱形嘅 logo 嘅設計啦。字型啊嗰啲全部一樣，但係純粹係由 Billionaire Boys Club 變做 No One Ever Really Dies， 以及係呢度呢，
就將嗰個太空人嘅頭咧就變咗做 NERD 佢嗰個腦嘅 logo。咁呢個設計咧，其實佢喺上一年嘅 ComplexCon 嘅時候就已經推出過一件一模一樣嘅 hoodie。咁嗰時見到嘅時候，我已經係好想買啦。咁但係遺憾嘅係我去唔到 ComplexCon 啦。咁所以之後見到佢出呢件 sweatshirt 都係好開心。咁啊即刻第二日出嗰日就去咗鋪頭嗰度買咗啦。呢件 sweatshirt 其實佢喺後面係仲會寫住 BBC 三個字啦，即係 Billionaire Boys Club。順便講句，嗰隻碟其實都幾得。跟住呢一件就係嚟自 Awake New York 嘅一件 hoodie 啦。呢個 brand 係 Angelo Bacchi 佢嘅 brand 啦。咁 Angelo Bacchi 係邊個呢？其實佢就係 Supreme 之前嘅一個 brand director 嚟嘅。咁但係依家佢就唔再係喺 Supreme 入面做啦。咁佢仍然係作為 Supreme 嘅一個 consultant 咁樣去幫 Supreme 工作嘅。咁但係佢自己亦都係有 run 呢個 brand 就係 Awake 啦。大家可以見到心口係有呢個 Awake 佢嘅 brand 嘅刺繡喺度，而喺呢個 Awake 嘅右上角呢度有兩個細嘅字啦。咁大家可能會第一時間就諗佢係 TM 即係 trademark 之類咁樣，咁但係其實唔係嘅，佢呢度係寫住 NY New York，咁就係 Awake New York。咁樣咯，呢一款嘅 hoodie 咧，其實就已經出咗有一段時間㗎啦。咁但係呢隻色咧，就係12月尾嘅時候先至第一次出嘅。咁佢嗰時係佢嘅 online shop 做一次嘅補貨啦，以及係推出呢個灰色呢個新嘅配色嘅。咁其他嘅配色當時已經係第二次出㗎啦。呢個灰色咧就我覺得都幾特別啦，唔係一個常見嘅灰嚟嘅，就有啲雪花咁樣嘅感覺啦。咁同埋佢嘅袖同埋下擺呢度咧，同一般嘅 hoodie 都係有啲唔同，佢就硬少少嘅。整體嚟講就係一件比較簡約嘅 hoodie 啦，咁就比較百搭嘅。下一件係呢個 Palace 嘅 P3D 嘅 hoodie 啦。咁佢叫 P3D 嘅原因就係佢呢個圖案嘅設計就有少少 3D 嘅感覺。咁呢個設計其實都唔係第一次出現㗎啦。咁但係之前嗰次咧，佢呢個 logo 咧就係彩色，就有幾隻顏色溝埋嘅。呢一件咧就純粹係黑灰咁嘅通嘅。呢件 hoodie 除咗前面心口呢度有一個細嘅 logo 咧，其實喺背脊就都係有同樣一個 logo， 但係就放大好多。基本上背脊就俾佢霸佔晒㗎啦。咁呢件 hoodie 咧，材質上就係 French Terry 啦，就同 Supreme 唔同。Supreme 一般就會係 cotton fleece 比較多。咁講開同 Supreme 嘅 hoodie 有咩唔同啦？咁 Supreme 頂帽上面嘅 drawstring 呢啲繩咧，一般係平嘅，跟住就喺尾嗰度就咁綁一個結就算㗎。咁但係 Palace 嘅咧就基本上都係圓嘅，最尾呢度就會有膠咁樣包到好似鞋帶咁樣。跟住呢一件就係 Supreme 嘅 box logo 嘅 hoodie 咯。呢個 box logo 係介乎於鮮黃同埋綠之間，類似熒光筆咁樣嘅顏色嘅。咁其實我自己係 prefer 普通嘅黑色嘅 box logo，又或者係紅色嘅多啲嘅。咁但係大家都知道 box logo 呢啲咁搶手嘅嘢唔到你揀啊嘛。咁依家可以用原價買，咁啊梗係要買啦。咁我當時就係排100幾號，即係排隊嘅時候，我仲諗緊係要灰色好啊，定還是黑色好嘅。咁但係佢哋就已經幫我做咗決定，因為我入鋪頭嘅時候，灰色就已經全部賣晒，唔緊要啊，黑色都可以嘅。接下來咧就係呢條Basing Ape 嘅呢個燈芯絨嘅一條褲啦。佢呢個 construction 基本上就係一條5袋牛仔褲咁樣嘅。同埋係拉鏈開口啦，跟住佢喺後面嘅褲袋上面咧係會有一個 Babe Star 喺度嘅。大家可以見到佢嘅燈芯絨係好幼嘅燈芯絨。呢條褲其實我係喺 Basing Ape 佢哋呢個感恩節嗰時開始嘅呢個 sale 咧，一路延續去到12月中咁上下啦，我諗。跟住見到呢條褲係價格都幾吸引，燈芯絨亦都係我比較中意嘅一種材質啦。咁就係一條直筒嘅普通嘅褲咁啊，買翻嚟咯，都算幾滿意嘅。尤其是大髀呢個位，我覺得可以稍微再寬鬆少少。跟住就講下鞋啦。咁我上個月就買咗呢對 Converse 同埋 Slam Jam 合作出嘅呢個鞋啦。佢呢對鞋咧，其實就有用到 Gore-Tex 嘅一個 lining 嘅。咁 Gore-Tex 大家知道係防風防水嘅一個
面料啦。咁呢對鞋基本上係沿用翻 Converse 1970嗰個鞋款嘅設計，咁但係唔同嘅地方就係佢鞋頭呢度變咗黑色啦，跟住鞋底我唔知佢係加多咗一層定還是純粹係將鞋底變咗黑色啦。呢度都可以見到係黑嘅，跟住後面係一樣都係用翻 Converse 嘅3星嘅 label 啦。跟住鞋嘅內側係會有 Converse Chuck Taylor All Star 嘅呢個圓形嘅標誌喺度。另外有啲唔同嘅地方就係佢成個嘅 construction 啦，上面嘅呢個部分。普通嗰啲1970咧，佢就呢度係一塊嘅帆布嘅。但係呢一款佢呢度係採用咗尼龍嘅面料喺度嘅，咁就有一個對比啦。跟住同埋佢鞋舌呢個位置咧，又係呢啲類似風褸咁樣嘅面料啦。其實成對鞋我係好滿意，好滿意，因為1970係我應該算係最中意嘅鞋款啦。呢款鞋仲要係有埋 Gore-Tex 防風防水，唯獨是唔係咁滿意嘅地方呢，就係佢鞋舌呢個位置上面佢係採用咗一個 unfinish 嘅一個咁樣嘅設計啦，就有啲開合可以見到埋入。如果佢係普通咁樣封翻好佢，咁就基本上可以算係我嘅 dream shoes 啦。但係依家就有少少唔係咁滿意。但係整體嚟講都係好滿意，好中意嘅呢對鞋。跟住呢一對就係 Adidas 同埋 Ralph Simmons 出嘅呢個 Oswego 啦。其實我之前就已經出咗一條開箱嘅片。就有相關嘅介紹，咁就唔喺呢度複述啦。對呢對鞋有興趣嘅朋友，亦都可以去睇下嗰條片嘅。最後呢一樣呢，就係 Supreme 同埋 Bang & Olufsen 佢哋出嘅呢個 P2 嘅無線 speaker 啦。咁呢個 speaker 同普通嘅 Bang & Olufsen 嘅 P2 比呢，唔同嘅地方就純粹係前面多咗 Supreme 嘅呢個字啦，同埋後面呢度呢係會有翻 Supreme 嘅 box logo 喺上面嘅。顏色方面呢，Bang & Olufsen 係冇紅色選擇嘅，就淨係得同 Supreme 合作呢一款先至係紅色咯。聲方面，因為我都唔係好熟悉音響，咁就我都唔知，但係我覺得 OK 咯。跟住點解會買呢個 speaker 呢？就係因為一路以嚟我都係用自己手提電腦內置嘅喇叭。大家都知唔會好得去邊啦，跟住另外一個原因就係我而家沖涼嘅時候，成日都會攞電話入去，一路聽住歌一路沖。電話嘅聲又係麻麻地啦，所以我就決定買呢個 speaker。佢可以用電話藍牙去連接佢啦，亦都係直接可以用線插佢呢度去連入電腦嘅。咁呢個 speaker 佢開嘅時候呢，就係撳翻後面呢個 B&O 嘅 logo 啦。撳嘅時候佢前面 Supreme 後面呢度就會有一盞細燈着咗。同埋有一個聲效就話俾大家知已經開咗，咁就可以直接用藍牙揾佢連接翻㗎啦。如果係電腦就直接插，連呢個掣都唔使撳㗎啦。跟住閂嘅時候亦都係一樣啦，撳翻後面呢個掣，跟住佢同樣係會有呢個聲效，同埋盞燈係會黑翻，咁就話俾大家知佢已經閂咗啦。呢個 speaker 好詭異嘅地方就係佢作為一個即係便攜式嘅一個 speaker 啦，佢買嘅時候係冇送到一個盒去裝住佢嘅。其實都唔係啲咩值錢嘅嘢啦，如果要整一個盒出嚟，咁佢已經又唔係平啦呢個 speaker，咁但係佢都係冇附屬到一個盒俾大家嘅。買嘅時候，咁所以我都係要另外上網去買翻一個盒俾佢咯。咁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就結束啦。咁大家如果係有咩問題嘅話，都可以喺下面 comment。如果你中意呢條片嘅話呢，可以 like、share 又或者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多謝大家。